即係你當你一個國家要靠軍隊特務警察嚟統治嘅時候，喂大佬呢個政權真係搖搖欲墜。共產黨就係靠軍隊特務公安嚟統治人民噶嘛，少一樣都唔得啊，係咪？即係已經有啲好似劉夢熊啲咁嘅仆街，初初就扮開明，而家咪狐狸尾巴露出嚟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咪先？譴責學生都夠膽嘅。喂大佬啊，唔好扮開明啦，就係呢啲，所以咧就又係狗改俾你吃屎，我話俾你聽，講句難聽啲嘅，呢句說話最啱用嘅。屌你咪真係呢班冚家產，你明唔明？喂，永遠係企喺個政權嗰度講說話嘅，呢啲人有咩良心啫？啱唔啱啊？間唔中講咧講兩個貌似公平客觀嘅說話，屌你就好巴閉，係咪？所有呢啲人都係咁嘅，你梁振英又係，哇譴責我喎，屌你食屎啊你！你做特首我一定衝擊你，我話俾你聽，梁振英係咪？你唔好以為你做硬，最好你做添啊！我一定衝擊你，我話俾你聽，一定俾到顏色你睇你梁振英，我話俾你聽，提醒你啊而家係咪？你唔好以為好得意啊！行齊出嚟扮晒代表，譴責譴咩責啊？譴責我而家譴責你啊！大佬做緊行政會議召集人，明明要選特首，咁家產又唔夠膽行出嚟選特首。09年已經決定選噶咯，維基又爆料喎，係嘛？點解唔夠膽行出嚟話我要選特首啊？唔係呢啲人其實係好冇呢一個嘅，即係無恥到極。我話俾你聽，冇廉恥之心，同埋你做人咁樣做到咁咧，你係利用你個權勢，好明顯呢啲人咧，永遠係利用個即係職位，利用個權勢咧，係攞自己嘅利益嘅。係嘛？佢因為要選特首，即係繼續做呢一個嘅首席呢一個行政會議嘅成員咧，就可以攞啲資料啊，有個地位，有個髮型嘅身份啊，係諗住造就佢自己將來咧係呢個嘅選特首嗰個嘅即係做勢，即係完全咧香港好悲哀嘅。係啦，完全冇話諗住用呢個位咧係幫香港市民做任何嘢嘅。喂，你下一屆特首嘅疑似特首嘅呢啲所謂疑似特首候選人，個仆街唔家產，日日就喺度鬧我哋嘅。係咪？唔係為香港市民對抗嘅，屌你做咩啊？咁樣去做特首，個個就等阿爺，屌你即係欽點你，睇邊個入你屎忽，係咪？梗係入邊個屎忽，係嘛？受到寵幸，屌嚟啦！咪呢班唔家產，啱唔啱先？係咪？喺度等啊，等阿爺，喂，等阿爺，即係叫邊個嚟幫佢吹簫，係嘛？邊個俾佢刨躉，係咁啫嘛？而家係，你咪等人民授權嘅，係等阿爺睇邊個靚仔，邊個屎忽好啲，係嘛？賤格啊！呢啲叫做，我話俾你聽啊！呢班冚家產真係有咩資格領導香港啊？管治香港啊！我哋一係就唔搞政治，一日搞反對政治，一日呢班冚家產邊個上台我都搞你噶啦！我話俾你聽，冇得傾，係咪先？咪所以你睇翻香港家現時呢個形勢咧，即係你所謂反對政治咧，剩翻冇幾多個嘅啫，毓民係嘛？你而家喺議會裏面，即係我哋做咗，即係你都眨眼都3年啦，係嘛？你見到呢個嘅議會裏面咧，第一處理好多嘅政策，譬如施政報告嚟緊啦，真係為人民發聲，去透過想逼政府喺個施政報告裏面幫市民做些少嘢，改善下呢一個嘅生活嗰啲咧，好多都係得個噏住，係咁樣講兩句。我哋嗰次見特首咧，哇！啲友真係打天才波㗎，幾個去到，到時去到咧係執口水尾講幾句。喂，大佬，我哋42頁紙啊，大佬交嗰份施政報告建議書，係嘛？係嘛？哇！大佬有啲友真係完全冇準備㗎，見到佢真係打天才波㗎，係自己噏咗幾瓣嘢㗎啫，係嘛？咁呢啲諮詢會咪即係行禮如儀咯？咁由理論上就係個特首諮詢晒你立法會議員啦，各黨各派啦，咁樣咯，係咪？係嘛？唔好話我冇諮詢過你啊！咁你哋個個喺度鳩噏，係嘛？咁有乜計啊？係嘛？唔係，即係你睇翻嗰個搞政治，搞到嗰個制度嘅不堪，同埋啲議員嘅不堪。禮崩樂壞嗰啲張文光，你真係吔屎啦！你真係禮崩樂壞，教壞細路啊！我哋掟蕉講粗口，我立法會幾時講過粗口啊？即係撲你個家唔家產呢句都冇講啦！如果講得，我一定喺立法會鬧你撲家唔家產啦！即係第日問佢點樣睇呢個5·4嗰陣時嗰班學生入去，即係當時抗議嗰陣時，直情燒。燒啲建築物啦，呢班賤人真係男有男賤人，女有女賤人，真係賤到無倫。我話俾你聽，真係好在即係有我哋即係無端端爆出嚟，整個社民連，跟住有個人民力量，咁先至又有個5區公投，咁就揭發呢啲冚家產嘅真面目，撕破佢哋嘅畫皮，係嘛？如果唔係香港人繼續俾佢坤，慘過俾保皇黨坤，佢賣你屎忽嘅，原來係同人講掂數，係嘛？即係咁樣嘅，賤到咁嘅。係嘛？就係呢班咁嘅民主黨狗賊，休息一陣。